落嚟第一件事，竟然係掃地。咁啊，所謂大隱人於市啊，即係見到我身邊啲三嚿軍部大石啦，咁啊，你係知道咧，我話嚟咗深水埗地，我哋個城市雖然話細啊，但係都有翻咁上下面積啦。咁所以咧，都有唔少嘢藏咗喺即係我哋嘅即係平日嘅生活中間咧，大家係唔多發覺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麥斯咁啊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尋找隱世板牆嘅第20集啊！呢個地方咧喺1988年建成之後咧就冇對外開放過啦。咁上個審計處上個報紙咧，即係有少少出名啦。咁啊，但係都係住呢度附近嘅人咧，真係先會認識噶啦。咁啊，今日去嘅地方咧就係呢個深水埗嘅行人隧道啊 ，WS48啊。咁啊喺香港揾地方玩 downhill 咧，其實已經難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喺市區咧，其實就更加難嘅，因為咧你真係唔係好多地方可以玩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啦，呢個隱世板牆咧，即係點解我會留到咁後先介紹咧？因為咧就係佢係一個非常超級隱蔽嘅地方。咁佢嘅位置咧就喺呢個九江街同埋呢個通州街交界啦。咁啊，88年建成嘅隧道，咁之後咧就冇對外開放噶啦。咁啊，而家都係 lock 住啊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呢個地方係路政處管嘅，咁啲 notice 咧都係佢出嘅。呢度呢兩支新嘅出嚟嘅係咩咧？就係唔知係咪露宿者俾人哋咬彎咗個鐵枝啦。咁咧佢哋就喺下邊呢個窿位嗰度爬入去瞓覺嘅。咁啊，其實呢個隧道好短嘅，對面係咩嚟咧？對面咧其實就係而家即係綠在深水埗啊，榮昌村隔離嗰個小地方啦。咁啊上去咧，咁啊就係一個臨時停車場。咁啊雖則話臨時咧，其實都臨時咗20幾年嘅。如果你對呢個地方有興趣嘅話咧，揾翻呢個行人隧道啊 WS48，咁啊你係會見到咧所有大部分關於呢條隧道嘅嘢啦。咁啊你會見到啦，咁佢呢度嗰個設計咧，其實咧就好舊嘅。咁啊當時啦即係80、90年代啦，佢咧仲未有嗰啲咩導盲杖，一個趌起少少咧，咁啊當一個提醒嚟噶啦。咁啊呢個落車位亦都冇導盲磚嘅，你可以好順滑咁落去。咁啊睇翻啲圖則啦，咁啊呢個第一個斜位咧，咁啊長就大概15到18米左右啦。轉一個彎咧，就係一個大概30米長嘅斜路。咁啊中間冇導盲磚，就好順滑咁樣落去噶啦。咁啊睇下個地先。嗱，佢唔係咧，佢唔係用我哋嗰啲鐵渠蓋嘅，佢係用好舊式嗰隻石屎渠蓋嘅。咁啲地咧，水泥加呢個pebbles 水泥加即係呢個碎石粒咯。咁啊，佢都做翻個 traction 嘅作用嘅。咁就唔似我哋而家嗰啲地話會鋪咩瀝青啊、咩防滑鋼沙嗰啲就冇嘅。小心啲個地下啊嘛。地下咧就佢有啲紙皮石會跌落嚟啦。咁啊，始終都日久失修啊，都30幾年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即係有時樓上咧就會掟啲嘢落嚟啦，玻璃碎啊，即係飯盒啊咩都有嘅。咁啊之前我見過即係啲露宿者咧就即係堆晒啲嘢喺度添，咁啊劈到周圍係graffiti啦，即係咧呢個位咧平時咧都冇人去清理啊管理噶嘛，啲樹葉都冇人掃啊，得我掃。呢個地方有咩好處啊？附近咧就唔係好多民居嘅，咁啊就算你大聲啲啊，乒鈴嘭啷咧，其實咧都冇咁容易嘈到人嘅。咁同埋你呢個位置咧坐咗落下邊咧，咁就冇其他行人咧就落到嚟呢度啦。咁同埋呢個位係封咗噶嘛，咁咧你就可以獨享呢一個30米長嘅斜路啦。咁啊隔離咧就係深水埗公園啦。咁啊去 toilet 咧都好近嘅。咁啊嗰個方向即係行遠少少就係噶啦。咁同埋呢邊咧有好多車房啊，都有啲食肆嗰啲嘅。咁啊你攞補給啊都容易嘅。
經過嘅人咧就唔算太多啊，以呢個鐘數嚟講啊。因為呢度啲人咧通常咧都比較得閒啦，咁啊，即係你會變成咗，即係你喺度玩咧就會變成咗佢哋嘅焦點啦。咁啊，同埋即係上邊抌嘢落嚟咧，你基本上都冇仇報啊，咁啊，所以都會話小心啦。咁啊，我就唔會喺即係日落之後過嚟噶啦，咁啊，都係會喺有陽光啊、日光日白嘅時候先落嚟。好啦，我哋數下紙皮石啊，睇下打橫要幾多格，打直先有一格啊。9、10、11、12、13格。哇！呢邊甩鬼晒。7、8、9、10格，呢個11已經多咗㗎啦。呢度其實都幾窄，冇 carve 咧係都唔係好夠位㗎，即係唔好話 slide 啦。呢邊咧就冇緩衝嘅，咁啊另外一邊起碼有個平台仔緩衝下，咁所以呢邊咧就困難啲嘅。我哋頭嗰個隧道咧，其實咧就喺紅色嗰棟 building 嘅下邊嘅。咁我喺我面前咧，通州街天橋啦。未有通州街天橋之前咧，咁其實喺呢度已經係海邊嚟㗎啦。我哋踩緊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咧就已經係海啊。即係同其他位置一樣啦。即係深水埗不停咁填海咁呢度咧打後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即係填海填翻嚟啦。以前咧嗰個呢度嗰個區嗰個規劃咧就完全唔係咁嘅。通州街天橋咧，呢度咧就以前咧就有一個出口嘅。有個半迴旋處，咁喺呢度出咧，喺埋邊嗰度咧就落翻地嘅。除咗我哋嗰個即係行人隧道 WS48之外咧，呢度咧仲有一條行人天橋嘅。因為近南昌站呢區咧近排就急速咁發展啦，嗰條行人天橋咧就已經拆咗啦。呢個即係曬咗太陽幾十年嘅空地咧，就做咗嗰啲即係臨時房屋啦，即係我哋以前嗰啲徙置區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嗰個行人隧道可以保存到幾耐咧？咁所以都好難講啊。都係所以快手咧，去影一影先。嚟玩斜路先唔記得戴手套，真係激鬼死我！咁今日咧，我只係試到 stand up slide 啦，試唔到 Coleman 啊。話啦，即係邊個叫自己大懵咧？就係咁啦。行人隧道 WS48喺呢個深水埗正中間啊，可以話係最近我屋企嘅Secret Skate Spot 啦。雖則我平日係唔會嚟呢度嘅，Cross Passing 咧我唔係好慣嘅，我亦都唔係太建議啊。我呢個 Secret Skate Spot 系列咧，都有個少少回顧嘅，即係好快咧就會擺翻上 YouTube 嘅，繼續留意下啦。應該就唔會再有呢個系列㗎啦。都係嗰句啦。去呢啲即係隱世板場玩咧，最緊要做足安全措施啊，即係自己帶齊水啊、嘢食啊、穩定廁所啊嗰啲啦，唔好臨急臨忙先去揾啊。又或者咧即係去咗啲唔應該去嘅地方咧，俾人趕翻出嚟好彩咧，我到而家咧都未俾人趕嘅。即係趁未俾人趕，我都係自己行翻出嚟比較好啊，費事見到。好，就係咁多，有機會再見，拜拜。